好，咁呢條題目點做咧？嗱，睇清楚第一件事唔該你，就係咧睇清楚究竟你而家 make 邊個做 subject，OK？呢度講明㗎嘛 ，make for B，所以咧定係 B 等於乜嘢？make B 做 subject，OK？唔好寫錯，唔好貪方便，覺得邊個容易就做 make 邊個做 subject，咁就唔得㗎啦，咁就問非所答，即係答唔到老師嘅要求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度點做咧？首先你會見到 B 啊嘛，嗱，你隻眼一定要睄住個 B，個 B 係個 subject，即係呢個要做 subject，OK？咁好啦，咁有兩種做法嘅，睇下你中意邊種先。咁咧我自己就較為中意呢一種嘅，以下第一幕個 method one，OK？好啦 ，method one 點做咧？就係咧，既然你打星星嗰個要做 subject 喺下邊，你中唔中意啊？梗係唔中意啦。咁我點算？我第一件事將佢擺翻去上邊。咁我咧點樣擺咧？一齊上下交換。嗱，記住左手邊上下交換，右手邊都要上下交換，因為你一個係 equal size。What you do it on the left hand side, you must do the same for the right hand side。得唔得呢度？嗱，記住咯喎。好，跟住第二樣嘢就係你而家啱啦。B 係 subject 喺上邊咯喎，咁你呢度你一定識做啦，係咪？咁你咪明白容易啲咯，因為你喺下邊搬過嚟就擺咗喺上邊，得唔得？原本你呢個 G 喺下邊搬過嚟就擺喺上邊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好，做埋個 method two。method two 咧就係咁，我哋唔玩倒轉第一個 step， 第一個 step 唔做轉，我抄翻條題目先啊，題目係咁嘅 ，OK？ 第一個 step 唔倒轉，咁但係我都仍然要 make B 做 subject 喎，啱唔啱先？咁所以咧，我就將唔要嘅嘢抌走晒佢先。好啦，咁抌走晒佢 ，G 喺上邊，抌過嚟係咩變咩啊 ？G 喺上邊，抌過嚟變做下面咯，所以係呢個 ，OK？ 咁但係你要記住呢個唔可以自動升上去，佢仍然都係咩㗎？B 仍然係下邊，嗱呢個 concept 好重要，你就係冇咗呢個 concept 啦 ，OK？ 你咧就以為佢會自動升咗上去，唔係㗎 ，B 喺呢度係咪下邊？佢嘅身份，佢原本佢個 character 喺下邊，就係仍然係下邊，清唔清楚 ？OK？ 咁所以你就只可以做到呢度，咁但係人哋問你係 B 做 subject 喎，唔係叫你 one over B 做 subject， 咁點算？咁呢一度咧，你先至調轉到 OK？上下調轉，上下調轉，明唔明？得唔得 ？OK， 即係其實咁咯，上下調轉咯，清唔清楚 ？OK， 呢度上下調轉，呢度上下調轉，咁即係其實最後都係 B 咯，因為係 B 嚟噶嘛，所以 B 係等於呢個，同頭先個 method one 係一樣嘅。咁即係簡單嚟講，你咧小心啲，你呢個身份一定要 make sure 自己個 character 係上邊定下邊，清唔清楚啊？呢個喺下邊 ，step one 喺下邊唔中意，一個反轉，上下反轉，上下反轉就 make 咗喺上邊，咁就 OK good 開心得唔得？咁然之後去做嘅。另外 method two 你可以唔咁快住，你就抌晒唔要嘅嘢過去隔離先，係咪啊？跟住然之後都係一樣喎，佢個身份冇變，佢係下邊嘅，仍然都係下邊，咁點算？就大家一齊上下調轉，得唔得？咁記住呢個好重要嘅 concept。OK。